大家好，你家個埃弗特。咁今日會介紹下我呢本策略叫做奧運嘅攻略書啊。今個禮拜派晒呢沓攻略書，咁大沓，梗係好嘢先會介紹俾大家睇啦。咁我今次會逐頁咁講俾大家睇。咁如果你啱嘅就聯絡我派俾你啦。咁我第一版啊會講翻呢個有一村九龍塘嘅發展嘅歷史啦。會講翻由開埠啱啱港英政府嘅時候點樣去設計個有一村嘅，講緊一個低密度花園嘅城市，而建嗰度嘅住宅最多都係興建大約2至3層樓高嘅。咁所以你見翻佢而家有一村嗰啲樓都係保持住60年嘅樓齡啦。咁我而家重建啦，咁相對地你要睇翻有一個唔以高密度嘅住宅去為佢嘅依歸嘅。咁講緊而家香港最興講嘅咩叫做南金融北創科，而中間呢個位要有咩佢嘅特徵啊？就係學區房，所以低密度嘅住宅配合學區房，其實係佢一個好大嘅 selling point 啦。咁喺個九龍塘有一村係匯聚咗好多名人嘅。咁呢本攻略書會講入邊有咩名人啦，包括有呢個順豐老闆王偉啦，亦都有個好出名嘅藝人，同埋有騰訊高層都會喺呢個明星地圖入邊嘅。咁佢強調呢個南金融北創科，有咩名人會喺呢個九龍塘有一村嘅地方裏邊生活啦？點解咁多名人會選求九龍塘埋有一城呢？因為佢係一個名校區啦，即係我哋而家俗稱嘅學區房啦。咁佢都會精選咗個大嘅出名嘅幼稚園同埋中小學。咁你會喺本攻略書裏邊會大約理解到有咩出名學校啦，同埋都有一啲選購中小學嘅一啲心水嘅清單都會擺咗喺呢本攻略書入邊。而佢啊會介紹翻喺個奧運嘅對面，即係大約都係一條街都冇嘅資格咁樣，有一個叫包玉剛嘅學校，係一個中小學嚟嘅開辦。咁佢間包玉剛嘅學校喺國內係非常之出名，可能我哋香港人都唔係好熟，所以本書都會介紹翻啦。同埋最正就係佢講緊九龍塘呢個位係有2間大學進駐咗喺度嘅，咁一個叫做 CityU 同埋浸會大學啦。咁即係呢個賣點就係喺一個咁平坦嘅地方有2間學校，即係你係可以行去嘅，即係你唔會係上山落海咁樣。總之係一個平地啦，即係你可以沿住呢個花園嘅城市咁慢慢行，你係去到 CityU 嘅。咁行去 CityU 都可能都係要佢呢度寫大約係20分鐘，而7分鐘可以行到去九龍塘嘅地鐵站啦。咁九龍塘嘅地鐵站就會有接駁，未來會有接駁到去錦上路站啦。咁本身九龍塘站已經好容易有火車一個直達羅湖嗰邊啦，而錦上路會更加接駁翻成個新界北嗰邊嘅。咁所以九龍塘站嘅物業係比較可以一個幾中央嘅樞紐啦。咁講完一啲前設之後，講完個區份就講翻新世界有咩威水史啦。咁佢有好多月份，好多比重去介紹翻奧運呢個項目嘅設計係點樣啦。咁都係請咗名設計師Lilia Wu 去做一個監督嘅。咁就以新世界佢出名呢個瑰麗酒店品牌，佢都用咗好多頁去介紹嘅。咁佢嘅
會所嘅 rendering 啊，一個電腦嘅預示圖。咁佢嘅泳池景係咁啦，佢公園都係咁樣嘅。呢啲將來佢預計入伙嘅日期係2027年11月30號。咁到時我哋就睇翻佢實景圖係咪有冇出入，係咪真係咁靚，即係咪靚到嘩嘩聲咁呢？咁佢都賣個關子，咁隱晦地咁會講有一啲點樣嘅戶型啦。因為佢主打呢個戶型係1600尺嘅，咁所以佢淨係 hidden 咗其他戶型，淨係話俾你知，依12間，一邊12間，一邊12間，一邊12間係望翻泳池嗰邊嘅，另外12間係望翻公園嗰邊嘅，一個有地花啦，中低層啦，中高層為天台特色單位嘅，咁1、2、3、4同埋打橫就好似三間，即係呢度總共係12間嘅，呢度亦都係12間，總之有24間呢個1600尺嘅戶型係佢比較新世界主打嘅項目。咁佢係一個分層複式嘅設計啦。好啦，咁我哋睇翻佢嘅橫切面嘅平面圖就係咁樣嘅。咁有一間客房喺地下啦，有2間房係套房嚟嘅，亦都有一間連接家庭廳嘅一個書房嘅位置。咁睇下你點樣去設計，考慮點樣去用啦。咁呢個佢呢個室內設計圖啦。咁有一個瑰麗酒店級數嘅一個茶水間啦，一個 pantry 啦，一個早餐區。咁中間有一個廚房嘅位置，而呢個就係客廳啦。咁落地玻璃，咁呢個區域大約係7米乘以4米嘅客飯廳啦。咁佢露台連接翻廚房，咁呢個好處之前嗰條片都有講噶啦。咁佢係講翻係你方便係晾衫啊，或者係做一啲飲食嘅延伸，可能你要做 BBQ 啊，咁你都可以喺個露台度做到，可以由廚房直接出入去翻露台嘅。咁呢個係佢預計有一個6米高嘅一個露台設計啦。咁唔會有壓迫感啦。喺香港嚟講，露台真係會俾你有一種好壓迫嘅感覺。佢就想打破傳統，盡量俾一個6米高嘅一個露台，你會唔會有心動呢？咁佢廚房嘅設計，咁預計佢複式嘅下層咧，應該係大約3米多少少嘅。咁啊，廚房做咗假天花啦。咁大約睇佢應該都係2米多少少嘅高度。咁佢廚房連接露台嗰度門啦。呢個佢主人套房嘅電腦參考圖。咁啊，做3邊落床啦，同埋有一個靚瑰麗酒店嘅衣帽間都會送俾你嘅。咁佢樓下嗰層客飯廳就7米長啦，而呢個主人套房都係一個7米長嘅。咁連接過去就係佢一個雙洗手盤設計嘅主人套房嘅廁所啦。而用上呢個意大利品牌嘅一啲意大利品牌嘅水龍頭啊、開關啊，同埋呢個花灑設施嘅。咁成本書就講完啦，其實好精彩嘅。咁我覺得對呢個有一村係有想置業去揾九龍塘呢啲學區房嘅話，呢本書係值得係收藏，同埋可以快啲約我去攞嘅。咁希望今次呢個介紹呢本書好詳盡，今次呢條片好詳盡講呢本書。咁嚟緊啊，發展商啊都應該會預計出流書或者一啲好相關嘅宣傳資料，到時會睇下佢有咩呢本書涵蓋冇嘅，我到時再喺日後嘅影片入邊會話俾大家知啦。咁我覺得呢個項目啊係拍得住對上一次我覺得更加震撼嘅就係嗰個 The MVP，即係英皇嗰個樓盤嘅。
咁英皇佢嗰個樓盤同呢個項目，我覺得有好多相似嘅地方，特別佢對呢個裝修設計啊，都用上好好嘅品牌啦，同埋最正佢係講翻對 MVP 嗰個項目已經全部沽清啦，但係佢呢都有講緊一啲相連單位都會做咗一個設計圖俾你。我相信以新世界呢個貴麗酒店嘅設計，佢可能我預計佢啊，可能都有啲特色一啲相連單位嘅預覽圖俾你。咁睇下你會唔會考慮買佢嗰個設計嘅相連單位咯？咁而家都好出名啦，相連單位其實因為而家講緊係低稅制，即係你買第二間就唔需要話俾個首次置業嗰個捆綁，所以你而家買一個 A、B 戶型嘅相連單位其實係好抵咯。咁你稅嗰度其實都係慳咗好多嘅。咁而家趁住政府都叫做未打壓我哋呢啲星斗市民買樓嘅嘢，咁其實而家講緊啟德跑道區個天龍啊，都有佢嗰個特登設計一個相連單位嘅。我覺得未來呢個趨勢啊，相連單位啊，奧運都應該會有佢一個殺手鐧。可能佢未來一啲俾我哋 agent 嘅 sales kit 或者 PowerPoint 都會講，佢會唔會有一啲好靚嘅相連單位呢？我都好期待，會唔會靚得過恒基喺呢個啟德跑道區嘅天龍嗰個特色單位自製相連單位咁靚呢？咁就拭目以待啦。如果大家喺呢個 moment 係仲係有機會揾呢個相連單位，我覺得你應該要睇下天龍嗰個嘅特色單位。咁同埋講緊係而家特色嘅相連單位呢，都走得好快。近期新聞講緊呢個 Park College 啊，都係一對一對咁買，所以我覺得一對一對咁買係一個好大嘅趨勢。咁到時睇下奧運會唔會有一啲好靚嘅相連單位去推介俾大家啦。好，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